Like there's a few ones, like you can score like that. I know it's fine, like you have more power forward like that, but when you really see people do that, you never come back. Speaking of holding. I'm watching you, but I'm not guarding you yet. That's you. If you catch the ball, I'm here. I'm guarding you, right? So you don't pass like that. He doesn't get the ball. Yeah, you need to design because if you can see like this, it's worth the man the other guy on the side. If he doesn't have the ball, they still need to guard first. So also the number of guards, you got to hard. You have guards, and they were like this is over. It's hard out there. On offense, it's like building on the rebound. You guys soft like a bunch of 小妹妹。小妹妹。啱啱先高啲嗰陣時係咪收咗？You fucking pussy play soft like 小妹妹。They
我呢邊揼個最後，我呢邊由關東去走去關西咯。係啊，因你坐火車要4個鐘。我一日你走嚟嗰度就話要花房，但係你幾日先？都有9人。去東京，揀嚟曬嘅，揀我仔啊，好多嘢做喎。我哋坐飛機就飛機就碌曬動機，即係咁但係食的佢係成團翻嚟都我兩邊成好遠喎。呢個係咁樣嚟爭幾嚿啊！你買多程飛機東京飛大阪咯。咁嚟搭新幹線你飛內陸機1個鐘頭啫嘛。東京飛大阪。我哋有研究過東京飛大阪，唔係因為諗住買機價，因為而家我係9日，我有9日你幾時飛啊？我去到5月哇！你望到邊飛到？我哋得你8係更加唔知啦。淨係得你兩公婆去？我兩個細路都去。我啲靚都係好細嘅啫。但係你啲細路應該係去環球片場，應該唔係。係啊，喂，去 Disney OK， Disney 會去啦。咁啊係咯。9日喺東京嘅咩做9日？我哋喺東京咪走咗出去唔係我哋坐車咪1個鐘頭去咗浸溫泉。啲細路唔啱㗎嘛。理得佢啊！黐線㗎，阿爸阿媽俾錢梗係黐線，梗係你哋緊要啲啊！你俾錢㗎嘛，你都傻嘅。你得咁多，你得咁多，我都理得攞到領到盡，帶埋葉夫住埋邊，你兩個好賺。9日喺東京又好似好長，但係如果我哋夾硬幾日翻嚟玩，好似又唔得。東京玩啊！你去上筋嗰啲啦，曬杯喎曬上筋啊嗰啲咁樣，有啲朋友又重進啊嗰啲。其實我哋嗰日得3日嘅東京係唔夠㗎。你9日其實我唔係啊！幾多份話9日3日一晚，想係我想翻去正好 OK 啊！其實你頭先已經唔見咗啦。你係啊，你差唔多你你差唔多定唔得㗎，真係咪應該純粹去大阪定為咗去？我哋好似去8日咧，你去到咧已經唔見咗2日㗎啦，即係走又唔見咗1日㗎。其實你要減3日㗎。我哋嗰日係去8日，跟住咧你冇咗咧，其實跟住我哋見佢嗰度有時差少咗人。譬如嗰次我都先唔飛，你有時差㗎嘛。我唔係我去咗香港先。
都係有時差㗎。我到香港先，我喺香港幾日，都有時差所以㗎。我喺香港 stay 50天。咁你啲時差就去晒香港嘅錯，我就時差咁樣，你就蝕咗喺香港，蝕咗喺香港，跟住 OK。嗱，我上年咧就極限大把3日，呢段極限大把呢把後3日，後3日冇打就動物園啦，一間去 Aquarium， 所以我就唔想特登走過去深溫段科度睇啊。因為我哋嗰度就 OK， 你新代我4條走1000蚊內，跟住你原來嗰時候我諗200蚊唔係先啦，唔係咁唔知啊。買1送1，買2送1日，仲要去到冇人。因為話冇得多環即係嗰度冇，我去咗冇人。冇錯，你不如去。因為都係嗰啲嘢。咁當然啦，可能 virtual 你知嘅，可能啲嘢。唔係啊，Super Nintendo 佢哋冇 DK 㗎嘛。咁有乜嘢？咁就當作。係啊。有去咩？我已經用晒啦。他沒有。不過我都係幾開心。我入去我睇先你咁樣，你講我講真係好貴嘅，而家我少用貴，即係佢係甚至好貴嘅。你東京係啦，你東京咧東京你賺咗啲人，一個人一個地區賺埋先有2次啊，去就叫跌到邊你去，跌到你啲界你去嗰個香港。喂，咩話嗰個？簽啊！係大家有小朋友幾好啊！嗰個值得一去。簽咩？好似係嗰個 baseball stadium 嗰度嗰個。我嗰個唔記得咗啦。係啊，我自己好多地方有簽嘅，不過係我哋嗰個係我去嗰個大嗰個喺邊度啊？好啊，豐州。嗰個大啲㗎，我去嗰個係大啲嘅。你不如你要去玩，嗰邊真係細，嗰時咧唔出去玩，我去到得啦，3個鐘頭。嗰次因為咧入去你又要喺度影下相，跟住咧裏面有人哋攞手機咧，好似大人有打卡又幾好。個個都係嗰度打卡之後大咗出嚟，真係好靚啊！有燈啊，有鏡啊，有好多大嘅燈啊，顏色啊，咩色你記得當日喺豐州嗰個酒店係啊，啱啱上豐州，我俾你知啊，呢個就係我哋 miss 咗，我 miss 咗，特登咁樣上咗豐州啊？豐州市嘅話咧，你方便食嘢係嚟個豐州市，因為我哋就唔係我住喺。咁所以咧，佢又唔舒服。我哋即係其實我哋每日玩到1個你豐州要豐州1早到，但係你要夜晚有車入，所以我一個車我落到個酒店可能4個字之後就拖下人，咁你真係中意嘅啫。如果你嗰啲係佢嗰啲，哇！我哋食到係啊，一定食。因為我冇嘅，我去到邊食到邊嘅，我求其其他我老婆喺度。係啊，我冇啦，我係掀埋眼。行到半夜3更9點10點已經收晒咯喎，跟住喺車度，邊度仲有嘢開咧？又俾我哋撞到便利店，咁冇，又講便利店邊度唔做？係啊，日日都攞同我諗就係我睇就成嗰邊就鬧我，因為啲咩數埋都細路仔，又上啲數係咯。你知唔知我上呢個大馬唯一嘅餐廳我都瞓咗我哋先，哇好爽啊！佢仲要瞓咗啦。我就係咁，我晚先見你妹。
行翻我走附近，喂原來呢度屈埋後邊嘅一間海鮮燒海鮮喎，我哋有啊，其實我哋做呢邊。包緊 snack 食啊！你都買埋生日喺上笑話，點解可以去到 save 咗啲你想攞啲咩？Yeah，係我呢度可能知我覺得呢個一個地站，如果係做係創新呢個一日一個地方，你淨係我哋淨係去呢個去自由睇下，去睇自由係我咪整件死要 book 我，秋葉原咯，秋葉原第一日啦。我整嘅即係點啊？即係你去要攞手咯，或者你去香港通常都而家好多單嘅話，不過佢好似將十呼啦卡而家變咗款喎，得9張。有嘢買好買啦，11月退稅好麻煩㗎，而家買好難啦，下年啦，今年啊11月啦，所以你今年要去11月前要買嘅嘢好去到曬啦。佢要你去機場去，即係佢而家你係譬如話佢當時買嘅時候退嘢之後就領咗你就退稅咁樣，即係俾錢嗰陣時就退稅。譬如話你去新西入邊嗰啲咧，佢講佢你入去條問你哋有冇得退稅，咁冇就退稅。有啲咧就話俾你聽，大個波嗰邊就知冇點啊，退稅。tax free 啊，人哋門口有個牌㗎。大佬你真係講你唔識嘅話 ，Google Translate。我好多次都係 Google Translate 變咗人，跟住嗰個人就攞翻拿出嚟 Google Translate。係啊，嗱，叔嗰間就冇 tax free，但係我哋行過。10比10啊！10比10。係啊，我哋原宿嗰間幾間呢度全部都冇得退稅，反而去到新宿啊。原宿冇行去，唔係新宿行去好多人涉谷就有啦。所以係度度都有得退㗎。好多係嘅，唔係度度有得退稅㗎喎。所以有嘢買好買，我唔知啊，要買起上嚟都幾好買。啱又買，其實咧，你話冇嘢買咧，佢上邊買好多。我冇嘢買，大家打爆咗機翻。你個心情興奮咗先得㗎。我要打爆呢個機翻嚟，我都無叉叉打爆呢個機翻。一興奮咗你就買。唔係最緊要咧，而家咧其實唔係好難打爆機，打爆個重量，好易超重。我個肩都唔滿，已經超重喎，啷下嘅裏邊啲嘢。What happened? Virtual for free。Virtual for free。就過邊啊！